為食喎，所以點樣啊？大係啦，肚腩大，咁咧佢就最中意跟住主人媽媽去買嘢嘅時候就佢啲嘢食。好啦，咁咧呢日咧主人媽媽去超市場買咗乜嘢啊？買咗腸，跟住媽媽就點樣啦？跟住媽媽而家點做啊？整跟住媽媽點啊？係點匿埋㗎？匿埋，跟住媽媽買咗啲乜嘢整蠱佢啊？買咗辣椒整蠱佢啊！跟住媽媽就爬上去嗰堆偷咗啲辣椒食，佢今次點樣啊？哇！係點樣？好啦，講完啦，好啦，我哋今日